睇唔睇到老公？頭先完咗啱啱完咗嗰幾分鐘嘅直播，人哋啊嗰啲粉絲啊都喺度講啊，我對你真係有情有義，都養咗你咁耐啊，你就放過我啦好嘛？佳佳地3日之後同佢簽字離婚又好，你要求係3個月又好，我都尊重你。我希望你尊重我一次就係到嗰陣時真係認認真真要執行簽字離婚，好唔好？好唔好？嗱，咁我3日後我自己申請離婚，冇辦法。多謝讚美啊，何太好靚，好白好醜，佢都靚嘅，多謝你啊！繼續講翻頭先未講完嘅嘢啦。OK， 好啊，一齊討論下啦，一齊加入直播間聊下天下。加拿大寄信嚟講乜嘢㗎？佢上次咪亂講嘢嘅，抹黑人話人係黃絲，咁佢個封信。佢從來冇寫咁多頁紙嘅，就琴日個封信就寫咗3頁半紙，所以咧佢所講嘅嘢都真係好啱嘅，亦都好感動到我。佢嘅人都係好好，佢一直都係做緊慈善呢樣嘢嘅。佢話何生抹黑佢，佢好嬲，佢好嬲，所以佢都有好多嘢人生事情方面都好多嘢解釋俾我聽。佢亦都睇到啦，即係我即係養何生呢1年幾，話我都係即係盡咗有情有義已經人盡義盡㗎啦即係佢話我即係中意揀邊個同自己做朋友係有權利嘅，無論係黃老師啊，或者美國嗰位啦，或者佢啦，佢都話都係我嘅權利，係我嘅自由嘅。佢好好㗎，佢所講嘅嘢，人哋都唔係自私嘅人，邊似得佢咧咁自私係嘛？你俾唔到幸福自己個女人。咁你必須要放手嘛，人哋又唔係話3日嚟咗，人哋係陪你捱咗年幾啊，15個月、16個月啊，知嘛？我唔係一陣間就離開咗你，我真係喺度努力緊爭取緊啊！實在係俾人滾陣殺劫，實在係揾唔到食，係咪？我錢又借唔到啦，我又嘗試問一啲嘅朋友去借錢，又真係借唔到，係咪啊？咁我都即係順其自然咯，用一個平常心去即係好樂觀接受每一樣嘢咯。我人就係咁咯，我都唔會強求咯。係嘛？所以我咪叫佢認命咯，你咪當你自己一生係為你啲仔女貢獻嘅咯，我咪叫佢認命咯，就係咁咯。